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我就介紹隻最新2024年嘅最新 hand carry Caterpillar 嘅旅行篋，呢個可以攞上飛機㗎呢隻。咁呢隻咧係最重量級㗎啦，你點樣抌都唔會爛嘅。你見個款都好實淨啊。Caterpillar 最出名就係嗰個襟用㗎啦，同埋咧前邊咧佢做一個咧係 for 你呢個擺 notebook 嘅，即係辦公嗰啲人咧就好啱啦，擺 notebook 啦，同埋呢度咧仲有一層啦。呢個好特別㗎，唔係普通一層架。呢個有個叫 RFID。係咩嚟嘅咧？就譬如你有時有啲擺銀包喺度咧，唔怕俾人嘟咗，收咗你錢嗰啲啦，去防盜，係屬於個防盜咯，屬於防盜嚟嘅。咁咧佢就靜音碌啦，4個靜音碌啦，同埋佢拉鏈呢啲啦，全部都係 Caterpillar 啦，好 detail 啦，同埋海關鎖啦，同埋2個 handle 嘅，一個2個 handle， 同埋咧佢啲出嚟呢啲桿咧都好實淨嘅，同埋仲有埋 logo 喺度嘅。咁我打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打開咗啦。咁入邊你見咁樣咧，有一層膜，呢邊就係擺嘢㗎啦，都係呢個就有塊布啦，就可以隔住啲嘢啦。呢邊就係衫啦，同埋咧 Caterpillar 咧，佢就係2年嘅保養嘅，咁就全部都包晒嘅 handle 啊、碌啊都包齊晒㗎啦。同埋仲有嘅話咧，你睇呢啲 logo 啦，呢啲新 logo 嚟㗎，以前都唔係咁嘅 logo 㗎，所以你見啲拉全部都係 Caterpillar 嘅，係啦。最新度㗎，如果有興趣就落嚟我哋門市度睇啦。因為今個月內仲有優惠嘅。好，拜拜。